如果咧大家有留意我哋鋪頭嘅產品咧，都知道咧今年我哋係推出咗一系列全新系列嘅七色花套裝 SPA 嘅。咁我哋研發七色花產品嘅故事咧，大家都知道㗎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咁全面去推出一套咁嘅產品咧，希望大家咧係會更加廣泛咁樣去使用啦。大家都好想知道咧七色花點樣用法啊，或者有冇一啲特別嘅情況唔用得啊？我哋今日咧就會一次過咧收集晒大家嘅問題咧，逐一解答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呢幾年入邊啲客人咧問嚟問去咧，都係呢一堆問題㗎啦。所以咧，我相信咧睇完呢條影片咧，你哋一定會更加了解七色花嘅功效啦、用法啦、佢嘅體驗啦。我自己亦都有個人嘅分享，唔好行開啦。咁講咗咁多，不如講下我自己嘅個人體驗啦。咁我就用過活力能量版啦。咁另外亦都講下桃花版啦。人際關係係好緊要嘅，無論咧你係喺社會上面自己對住屋企人啦，甚至朋友啦之間啦，咁其實咧情緒咧係主導一切嘅。咁所以當你自己情緒唔好嘅時候咧，就會影響關係㗎啦。當你自己唔開心啊、唔舒服啊、敏感啊、negative 啊，係特別影響人際關係嘅。咁所以咧，沖桃花版咧就會令到你強化咗你內在嘅一個信念咧，會令到自己咧調整咗咧自己個情緒嘅。係啦，咁啊同埋人緣亦都會帶俾我哋好多嘅機遇啦。咁所以我沖桃花版嘅時候咧，其實沖完咧帶俾我最大嘅訊息就係咧，感覺上咧我自己咧個人寬容咗，係柔軟咗，亦都會令到自己感覺咧係好 cheerful。咁咧所以咧你去對人咧，亦都冇咁 harsh， 亦都唔會再咁硬邦邦啦。咁所以亦都帶俾我咧一啲貴人啦，好好嘅客人啦。咁當你自己咧係個狀態唔同咗之後咧，你身邊嘅嘢咧就會唔同，你吸埋嚟嘅嘢咧都會唔同嘅。咁呢個桃花版咧係一定幫到人際關係。多謝你哋嚟到 Far Lovers 嘅頻道。如果喜歡我哋個頻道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記得分享俾朋友。希望我哋視頻嘅觀眾越嚟越多，我哋亦都可以分享更加多嘅話題。亦都多謝你哋收看今次嘅影片。